跟住講嘅係2024年 Paper 2嘅第6題啦。咁呢題係講 function 嘅，咁佢俾咗2條 function 嚟。Part A 就叫你第一次揾翻佢哋個答案，即係 A1 啦。D 一次呢嚿嘢 f dx 咯。咁你要知道啊，就係抄一次啦，即係再 D 上嗰嚿嘢 ，D 上面嗰嚿嘢就係 8x 嘅。咁整翻靚去，即係等於 8x 咯，4x 依次減1。好，跟住做埋嘢一模一樣 ，dgx constant 抄咗出嚟 ，log x 就會變成1/x， 所以答案就係8/x 啦。好，跟住去 part B 題啦。part B 題就話俾你聽，當 D 完一次，呢2嚿嘢係相同嘅，當 x 等於 alpha， 咁佢話俾你聽，原來個 alpha 係 satisfy 呢個 equation 呢嚿嘢啦。咁可以做嘅嘢就係照抄咗先啦，跟住再塞翻個 alpha 落去，即係8 alpha 4 alpha 依次啦，減1等於8 alpha。好，整翻靚去 ，E 咧就放喺左手邊啦，唔好理佢。8除8約咗 alpha 除多個 alpha， 即係 alpha square 啦。咁 take log 4 alpha 依次減1等於 log 依嚿嘢。好，照寫4 alpha 依次啦，減1 log 依嚿嘢要注意翻啦。原來依嚿嘢咧本身咧就係等於 log alpha 嘅負2啦，係咪？咁如果佢係 take 咗 log 嘅話，嗰個負2可以抽出嚟，即係負2 log alpha 嘅咁樣啦。咁整翻靚去。係咪即係4 alpha 依次加翻2個 alpha log alpha 啦，減1就等於0，咁就會成功計到 B 題嘅答案。跟住去到 part C，part C 係講呢個 iterative formula， 佢俾咗呢嚿 formula 嚟啦，佢俾咗 x1 等於 0.6 嚟，你要揾 x2 同埋 alpha， 咁 x2 咧係好易揾嘅啫，就係塞翻落去。抄條式先 ，x 依次 square root， 跟住係1減2 log， 佢 x1 俾咗你啦 ，0.6 除翻4，好，跟住就撳計數機 ，square root 1減2乘以 log 0.6 啦，再除翻4。你會計到係0.7109嘅，睇一睇佢攞幾多個位，佢要 4 decimal places， 所以就係0.7109。呢度就係 part 1啦。part 2咧就係問個 value of alpha 係幾多，咁可以做嘅嘢就係用部計數機 set 翻頭先個 value 0.6變成 answer， 跟住就揾到個 alpha。好，咁我做一次。咁我哋會逐個計嘅。咁 x3咧，我哋用翻個方法啦，計多一次，你會計到0.6485嘅。x4 再撳就會0.6830嘅。咁喺考試裏邊咧，你唔需要逐個揾，你只要狂咁撳計數機，你會發現咧個 value 咧係趨近0.6706嘅 4 decimal places。咁呢題咧嘅答案就係0.6706，咁呢度就係 question 6嘅答案啦。多謝大家收聽我呢個 channel， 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啊！